你走啊！走啊！走啊！你俾佢走睇咩？我嘅嘢係唔好喐佢，唔好喐佢，等警察嚟先，等警察嚟先。我唔理你，唔關我事。佢想睇就俾佢睇，好簡單。你執翻我自己電話。唔緊要，冇人攞你電嘅。話我㗎。得啦得啦，你唔好喐住。幫我執翻。個電話幫我執翻。你冇喐我你唔好喐啦，警察嚟緊啊！我幫你執，我幫你執。睇完條片係咪好精彩呢？等我同大家講解呢一件事啦。話說今日下晝2點鐘，地點係大埔廣福道一間店鋪出面。今次嘅主角分別係一個出街唔記得帶電話嘅大媽，同埋一個行路唔小心嘅阿叔。事發經過係咁嘅，呢個大媽行出店鋪嗰陣，俾個阿叔撞一撞，跟住阿叔跌咗部電話落地下。阿叔執翻自己部手機，點知呢個大媽就突然發神經，以為自己部電話俾阿叔搶咗，跟住又大叫捉賊。有班熱心街坊聽到大媽大叫，即刻衝埋去撳住阿叔。阿叔不斷解釋個電話係我噶，但冇人理佢，繼續制止阿叔離開。結果警察嚟到一查閉路電視，即刻真相大白，原來跌落地下嗰部手機真係阿叔自己嘅電話，而個大媽搞咗一大輪，先發現自己今日出門口根本就冇帶電話。最終呢單案件列作糾紛處理。我睇完呢單新聞，我真係有啲嬲，又有啲好笑。好笑嘅係，而家香港真係有好多熱心市民，而且好多都會見義勇為，但有時真係要搞清楚件事先好出手。今次呢單誤會就係一個例子，一個大媽嘅說話就成功屈錯一個好人，阿叔仲要俾你哋出手制止。阿叔除咗身體上嘅傷害之外，心靈創傷更加大，所以做好人之前真係需要聽人解釋，唔好只係聽一個人嘅說話，否則好易俾人利用啊。令到我嬲嘅部分一定係呢個大媽，你自己冇帶手機出門口，但又發神經亂屈人搶你手機。你要發神經，唔該翻屋企慢慢發啦，唔好出街害人。人哋一個良好市民俾你老屈一次，真係好慘噶。好啦，觀眾睇完呢單誤會事件，你又覺得呢班街坊係咪俾有心人利用呢？歡迎留言討論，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